大家好啊，貓貓 Lady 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咧睇一睇我煲呢個湯都唔係煲啊，滾嗰啲滾湯係啦。咁咧就係芫茜皮蛋鯇魚湯係啦。咁咧我就買咗芫茜啦、買咗嚿鯇魚啦。同埋咧就皮蛋啦，皮蛋我就用兩隻嘅，係啦，用兩隻嘅。咁呢個湯嘅功效咧，健脾和胃啦，係啦，同埋清熱氣啦。呢個湯本身咧都係有嗰個維他命啊，即係維生素啦、礦物質啦。鐵質啊咁樣嘅，咁即係對於消化方面啊，同埋嗰個調理嗰個腸胃啊，都好好嘅。咁清熱氣就唔使講噶啦，清熱氣啊，或者你係個口咧生飛滋啊，同埋生嗰啲口瘡啊，咁樣咧飲呢個湯咧就非常之好。係啦，非常之好。咁就我而家咧都嗰個鯇魚咧，我都係俾少少啲咁多油啦，就略煎咗噶啦，係啦，煎少少啦。個鯇魚好細嚿嘅，即係唔係好大嚿嘅。咁煎咗之後咧，就即係嗰個灒啲水落去啦。咁灒啲水落去。咁記得咧嗰個滾呢啲魚湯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嗰嚿魚咧係先兩邊咧煎一煎去金黃色。咁跟住咧就係咧之前就準備啲滾水啦。咁就當你個魚煎好咗兩邊之後咧，咁你就灒啲水落去，係啦，灒啲熱水落去。你煲滾咗水咧就灒落去，咁你就先可以做到嗰個魚湯咧奶白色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要注意嘅地方啦。咁你就唔好話倒啲凍水落去啊。咁你如果凍水倒落去咧，就即係個效果出唔到嚟嘅。咁樣嘅。咁當你差唔多嚿魚即係就翻時間啦。咁你嚿魚兩邊啦煎好咗啦，金黃色啊咁樣。咁你之前咪煲定啲滾水咯。係啦。咁煲咗啲滾水啦。咁之後你擺片薑落去啦嚇，因為皮蛋係比較寒一啲嘅。寒涼啲嘅皮蛋嗰個原因，咁就或者係擺一片薑落去啦，跟住咧就滾水我哋灒落去啦，灒完之後咧就 OK。咁我而家就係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我最尾咧我先至放嗰個芫茜咯，係啦，最尾我就放啲芫茜落去啦，係啊，因為芫茜係臨尾嗰時咧擺落去咧，就等佢滾一陣就 OK 噶啦，所以芫茜唔好晨早擺落去咯。咁呢個湯都好好嘅。咁如果對於捱夜啊、成日要捱夜嗰啲朋友咧飲咧，